天樂呢一隻狗咧係俾人遺棄嘅，咁輾轉咧就去到浪浪之家呢一度啦。初接收天樂嘅時候，天樂係好多問題嘅，佢對人係有戒心啦，會攻擊人啦，佢自己冇自信啦，佢完全唔可以上繩去 walk 嘅。有次我嚟到，我餵天樂食嘢，咁佢突然間咬咗一下我隻手，咁就其實碎咗嘅個手指，咁跟住醫生駁翻，但係都要成半年先好翻咯。其實我哋好彩咧，接收完天樂之後咧，就出現咗一位善心人嘅，咁佢就捐款啦，資助天樂咧就送去一間訓練學校嗰度訓練㗎。咁因為呢個善心人個出現一個契機咧，咁天樂去到訓練完之後咧，我哋見到佢係直情係180度嘅改變，佢性格上面係變得友善好多啦。我哋可以拖到繩俾佢出嚟行，同埋同其他狗相處到。平時咧，每日我哋就係咁樣收買天樂嘅。其實一隻動物咧有咁嘅轉變，令到佢變得更加友善咧，係增加咗我哋幫佢揾屋企嘅機會㗎。咁我哋喺呢度都真係好多謝呢位善心人，改變咗天樂嘅命運。好開心啊！風乾雞柳慢慢食，天樂。到天樂，手 good boy 啦。其實天樂初嚟到嘅時候咧，佢都真係幾惡㗎。咁所以嗰時我點樣氹佢嘅咧？我就餵佢食嘢咯，日日咁樣不斷咁餵佢食好嘢啊，餵佢食零食啊。咁我睇到咧，佢嘅眼神係真係有轉變㗎。佢之前嘅眼神好抑鬱啦，好憤怒啦。咁但係我睇到佢開始會笑，開始會正眼望你，開始會擺尾，開始一見到你佢會開心，會衝埋嚟。我覺得自己好幸運，有呢個機會去補救翻呢件事，令到佢相信翻人類咯。如果大家咧係認同我哋浪浪之家嘅工作，亦都咧關愛流浪動物，想幫助佢哋嘅時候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。咁另外嘅就係領養不棄養，因為真係好重要嘅。你哋嘅領養令到成件事更加圓滿，令到佢哋一生從此改變。支持領養。